大家好，今日係冇報 B 嘅居報港人。我今日嚟咗呢個朗園自然生態公園，勁好天啊！哇，勁晒啊！一陣間要行入呢啲田入邊，有導賞團啊 ！Let's go！我哋嘅農業區咧就我哋咧租翻俾啲農戶喺度繼續喺度耕作，咁佢總共咧有11公頃咁多。咁另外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保育區，有21公頃。揼咗半個芋頭出嚟，哇！佢真係寫住芋頭嚟，真嘅。番薯、開花、竹芋、粉果、菜心要笠住佢嘅，粟米咁噶，木瓜，大量木瓜，熟噶小番茄，我最愛嘅茄子，好大條啊，食得啦。Huh? Oh no! 我哋慢慢接近佢啊，驚緊啊！識喐嘅怪獸啊！佢有兩條鬚㗎。7月插秧咧就10月收割，咁而家都11月啦，係咪？咁因為我哋呢度未收割，其實啲稻米咧係俾啲雀仔食嘅。有隻蜥蜴喎，佢識喐㗎。佢係咪揾緊嘢食？Wow! 放咗啲米落去，倒啲油落去，整完咗小手工。我呢個有名嘅，佢叫做有米平，預祝我以後都好有米。佢有米底喺個底㗎，仲有一支絲米，係咪好正呢？超大隻，佢咪準備飛啦？哎呀，佢唔飛啊！佢行都好搞笑，我想等佢飛，但佢唔飛。拜拜啦，你唔飛，我唯有走啦，拜拜。